呢個球員幾幹㗎？原來話佢細個就打冰上曲棍球啊，打冰速打到16歲先至專心踢波。咦？咁啊，場地濕滑應該對佢啊冇影響啊，跣住佢啊，跣住佢冇錯。要換翻對刀先得喎，如果係咁。而家仲有住對 boot， 佢啊都擺到好前㗎，其實位置上佢比玉田圭司係更加前。好嘢，呢個波咬過嚟到啊，快咗啲咯！哇，咁都擠到出嚟，你都算叻啊，斯仙奴。哇！呢場波斯仙奴真係生到冇影啊！其中一個斯仙奴嘅專長特點咧，就係佢唔使咬腰啦，到靚波 P 祖連奴啊 ！P 祖連奴冇得搞啦！哇！佢啲最擅長嘅遠程炮啦，冇計啦，川口能活都快啊！呢個波突如其來，個波仲要撳得咁勁，高度啦又啱喎，而家個波唔轉啊！咁變咗咧射埋嚟嗱，真係幾飄啊！哇喺手頂飄過，食到影影啊個波，係完全轉都唔轉。係啊，個球速好快嘅。嗱個波真係冇轉嘅，所以咧食晒落個波度啦。咁啊加上有角度啊，咁啊川口能活咧都撲唔到。好，睇嚟巴西好大機會3戰全勝啦。咁啊以首名姿態咧就係出線。啊 P 祖連奴亦都入咗佢今屆啦世界盃決賽周嘅第一球波啊！阿潘唔好計數啦，冇得計啦。專心睇波啦！呢場波其實幾好睇啊！其實而家形勢咧就對澳洲係比較有利啦。只要佢哋保持住而家咧和局完場，澳洲就可以同巴西咧係攜手出線。即係嗰邊就簡單啲啦。如果克羅地亞贏就克羅地亞出線。冇錯。